即係佢係3月13號，因為之前係醫院即係奄奄一息㗎啦。咁啊，我就反對佢再化療㗎啦，即係帶佢出院。咁啱啱有個朋友介紹我嚟呢度，咁啊11號介紹話俾我聽有呢個產品，我即刻就帶13號帶佢上嚟啦。而家飲咗咧就4個月差唔多。初飲咧佢食嘢乜都食唔到嘅，好慘㗎。咁啊，俾第一樽佢飲嘅時咧，飲1個鐘頭先飲晒。咁跟住第二日咧，佢可以半個鐘頭飲晒1樽啦。跟住而家咧唔使講幾分鐘飲晒啦佢。咁慢慢佢就行得、食得、瞓得，一切都好幾好。咁啊，佢個眉毛咧而家都本嚟白色嘅，而家都長翻出嚟黑色添喎，即係頭髮都好似覺得佢有啲白係即係黑色咯，即係點啊嚇？嗰日見到佢，點解你眉毛多過我咁嘅？佢又黑色咁喎，即係係咪精神咗？好似阿凌生好精神喎而家。係啊，精神佢又面色都好好，面色好好嚇，差唔多白色嘅，要輸血嘅，而家叫佢，咁啊輸咗幾包血俾佢，但係都唔掂，都係手痛腳痛嚟到呢度樓下要幾個護士，咁啊你哋同事拖佢上嚟，行都行唔到嘅，直情係拖上嚟嗰種。而家佢可以自己行上嚟，我覺得都好滿足㗎啦。非常好。起碼佢食得、瞓得、行得，即係唔痛唔會痛，痛到嗰啲恐怖咧就係即係人間地獄嚟嘅，好恐怖好恐怖。希望能夠多啲人知道，多啲人幫啲人。